跟住個校長就問我哋：你有冇擦個女啲字？擦膠個擦，係 OK 擦嗰啲工作簿啊咁樣。你覺得啲家長有冇擦啦？即係在場嘅佢哋嗰班家長有啊，係啦，個個都會覺得合理啊哇擦啦，咁寫得唔你咪擦咯。啊我哋都係咁樣噶啦，啊咁樣係咁擦啦。我咁樣未經歷，會唔會咧？應該都會，唔會唔知。跟住咧，跟住咧個校長就話其實你叫我哋唔好擦，唔好擦嘅原因就係話其實擦咗佢寫嘅字，都係一個懲罰嚟嘅。哦耶！因為佢好似一個無盡嘅即係你無間地獄咁樣，不停地喺度係咁寫撚完之後又唔啱又寫，做多次係啦，做多次，即係你每次寫完嗰10個格之後，以為耶做完啦，跟住 sorry 啊，跟住又擦 Q 晒佢，跟住又寫過，所以影印機要出現啦，影印3次，你做咗，所以做到咁上下，好啦，呢個真嘅嚟啦。所以佢都叫我哋唔好擦，